呢個禱告啊，哈利路亞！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帶領我哋再一次嘅嚟學習你嘅話語。求聖靈你取我哋精神上、身體上一切嘅疲勞，幫助我哋可以專一嘅嚟學習呢個禱告嘅功課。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你嘅名求，Amen。咩？感謝主。好，咁我哋呢一課咧係第四課講到呢個禱告嘅，OK。所以上個星期咧我哋講咗第一點同埋第二點一部分。第一點咧我哋其實係有講到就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我哋會成就更多嘅。點解咁講咧？因為第一就係上帝會聽同埋會應允我哋嘅禱告。第二咧就係禱告咧，使我哋可以以佢嘅平安代替我哋嘅憂慮。好多時候，當我哋有憂慮嘅時候，我哋禱告真係交託俾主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得到上帝嘅回應，就係佢用佢嘅話語，以平安嘅話語嚟代替我哋嘅憂慮，使我哋真係可以喺我哋嘅憂慮中去領受到神嘅平安嘅。OK，好多時候我哋繼續喺憂慮中，我相信係因為我哋冇禱告嚟到上帝嘅面前。第三咧，我哋禱告嘅時候可以成就咁多，因為禱告使我哋對未來咧充滿大能嘅信心。但好多時候我哋睇到我哋嘅未來真係好多未知嘅嘢唔知咩事會發生，我哋其實就會有憂慮，或者係有一啲嘅擔憂。哦，甚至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好沮喪。但係當我哋禱告交託俾主，知道我哋嘅生命唔單止我嘅生命，我哋嘅前途，我哋嘅一切喺上帝嘅手中嘅時候，我哋就相信喺上帝嘅呢個把握嘅當中咧，我哋係可以得到好大嘅平安，同埋我哋嘅前路係有希望嘅，所以我哋就唔會有憂慮，我哋有信心嘅。第四咧就係、當我哋喺禱告中與我哋嘅上帝聯繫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多結果子。呢個係耶穌喺約翰福音同我哋講嘅。當我哋連於呢個葡萄樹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多結果子。因為當我哋連於上帝嘅時候咧，上帝嘅話語咧就會喺我哋嘅生命中，以致我哋可以結出更多嘅果子。因為我哋可以順服神嘅話語。第五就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嘅禱告得到應允之後咧，我哋就會有更大嘅喜樂。因為我哋嘅禱告蒙垂聽，我哋嘅禱告得到神嘅應允，其實冇咩喜樂係比我哋嘅禱告被應允更大嘅喜樂。哦，所以呢個就係講到鼓勵到我哋要更多嘅禱告，因為我哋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成就更多嘅事情啦。OK，等等啊，哦，所以呢個就係啊頭先我哋講嘅第一點，而由呢個咧，第二點咧，我哋講到呢個聖經教導我哋如何禱告，我哋都講咗三點嘅。誒，第一點咧，我哋講嘅就係喺禱告係我哋喺上帝面前表達我哋嘅心意。誒，聖經教導我哋其實禱告唔係咩好神秘嘅事情，其實禱告就係我哋喺上帝面前去表達我哋嘅心意，我哋心入邊有咩諗法，有咩，所以當你聽一個人嘅禱告嘅時候，你會知道一個人嘅思想諗法嘅。有時我聽到一啲人禱告，我就覺得呢個人好中意論斷人嘅話，點解咧？佢禱告中成日講人哋嘅唔好嘅嘢嗱。但係咧，真正嘅為佢哋代禱嘅時間咧，唔係好多哦，所以我哋真係要咩咧？喺我哋嘅禱告中咧，謹慎，知道我哋係向上帝表達我哋嘅心意，以至咧我哋真係希望我哋真係喺禱告嘅時候咧，為我哋自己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又可以好坦誠嘅將自己嘅心入邊有咩諗法講出嚟。但係當我哋為人哋嘅需要禱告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帶着一個愛人哋嘅心嚟禱告嘅，哦，所以聖經教導我哋，唔單止我哋嘅禱告係上帝嘅面前表達我哋嘅心意，同埋咧，我哋喺聖靈嘅幫助下咧，我哋係奉耶穌嘅名向我哋嘅天父禱告。誒，
我哋係奉耶穌嘅名向天父禱告，所以點解我哋每一次禱告完，我哋都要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因為我哋係奉耶穌嘅名，奉耶穌嘅名咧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係按照住神嘅旨意嚟禱告，按照住神嘅心意嚟禱告。所以我哋最後就好似你開一張支票，但我知道而家嘅人咧已經好少開支票啦。OK，我有支票簿，但我發覺我都冇咩機會開支票啦。OK，因為你開支票你要寫好清楚嘅寫低你要誒俾嘅嗰個錢銀，唔單止係數字同埋嗰個文字啊。都要寫，無論係中文嘅或者英文嘅，都唔可以寫錯字，寫錯一個字就唔通過啦。同埋咧，你嘅後邊、你下邊你簽名咧都係一樣。如果你簽嘅名同你平時喺銀行登記嘅唔係一樣咧，都唔可以通過。所以我哋奉耶穌嘅名禱告咧，即係話咩咧？我哋真係按照住耶穌嘅心意嚟禱告嘅，嚟禱告嘅。所以使到我哋所禱告嘅係可以成就嘅。OK，等等得，係。然後我哋要繼續講咧，就係唔單止係我哋係按照神嘅旨意嚟禱告，我哋都要憑着信心嚟禱告嘅。當我哋禱告嘅時候，要憑着信心，因為喺伯來斯11章第6節話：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因為到神面前來的人必須信有神，且信他賞賜那咩咧尋求他的人。所以我哋要相信就係神係會賞賜我哋嚟尋求佢嘅人嘅。當我哋憑着信心嚟禱告，將唔同嘅需要，將唔同人嘅需要，將自己嘅需要帶到上帝嘅面前嘅時候，我哋要相信上帝係良善嘅，佢係有能力噶，佢願意回應我哋嘅禱告嘅。耶穌都話啦，你要求餅，天父唔會俾你石頭。所以我哋要相信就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上帝係會回應我哋嘅禱告。其實佢係好願意回應我哋，但係好可惜嘅就係，可能佢發覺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禱告嘅時間真係好少好少。OK，所以係要憑信心禱告，同埋咧我哋都要喺禱告中學習聆聽。我發覺我哋好多嘅禱告咧，就係我哋講，我哋不斷嘅講，但係其實我哋有冇學習都係聽一下上帝嘅聲音咧？禱告我哋話係啊兩方面嘅，但係我哋講上帝都要講嘅，所以我哋好多時候藉着我哋同上帝講我哋嘅心意，講我哋心中所諗嘅嘢，我哋都要聽下上帝要同我哋講咩。所以呢度話傾聽咧都需要紀律噶。OK，我哋要等候上帝講說話嘅呢個態度，使我哋嘅靈魂安靜落嚟。但係好多時候我發覺，我哋一唔禱告一安靜嘅時候，尤其是你係眯埋眼安靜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會瞌眼瞓係嘛？所以其實我相信就係有時我哋禱告嘅時候，唔一定要眯埋眼，OK，都唔一定要跪喺度，因為如果你眯埋眼要跪喺度，你都可以瞓着嘅人，你應該學習咩咧？企起身行嚟行去禱告，然後學習禱告完同上帝講完咧，等上帝聽佢同你講咩。因為喺馬太福音14章23節呢度咧，就講到咩咧？佢話耶穌佢散了眾人之後咧，佢就獨自上山去禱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耶穌都獨自一人上山，佢冇帶門徒喎呢次。點解咧？我相信就係佢需要同天父有一個咩咧？就係獨自安靜嘅時間，唔單止佢可以同天父傾偈講嘢，佢都可以聽到天父同佢講嘢嘅呢個聲音。所以我哋都要學習呢個喺禱告中可以聆聽上帝嘅聲音啊。但係咧呢度話，當我哋聽到佢
寂靜微小嘅聲音嚟回應我哋禱告嘅時候咧，係上帝透過創意力思想、印象同埋各種其他方式向我哋說話，係其他各種嘅方式。即係話有時你禱告完，你等候，你要聽上帝聲，有時上帝真係會用好微小嘅聲音。我聽過一個姊妹，佢講佢每次禱告嘅咧，佢話上帝會同佢講嘢嘅喎。佢話個上帝同佢講嘢咧，係佢心入邊，佢話有一個聲音出嚟嘅喎，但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咁嘅經歷。呢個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少數嘅經歷。OK，但係好多時候上帝會點樣同我哋講嘢咧？我相信就係藉着聖經嗱，所以我哋禱告，我哋又要讀聖經。所以我讀聖經嘅時候，我哋有領受嘅時候咧，就係上帝提醒我哋，上帝同我哋講說話，回應我哋。哦，所以。聖經教導我哋真係要學習用信心嚟禱告，按照住神嘅旨意禱告，同埋要聆聽上帝嘅聲音嘅。OK，然後第三點就係講到我哋可以克服禱告嘅障礙。原來我哋禱告咧係有障礙嘅喎。OK，禱告有咩障礙咧？第一就係我哋以錯誤嘅動機禱告，我哋禱告嘅第一個障礙或者係難咗咧，我話就係咩咧？係一個錯誤嘅動機。因為喺雅各書4章3節，佢話：你們求也得不着，是因為你們妄求，要浪費在你們的宴樂中。呢個妄求唔係打嘅網球。OK，我希望我嘅發音冇唔準啊，妄求。即係話咩咧？係你夢想嘅要求，唔係上帝嘅心意嗱，唔係按照住上帝嘅心意。點解話係妄求咧？係浪費在你們的宴樂中，好多時候係為咗自己嘅呢個享受而禱告，為咗自己嘅益處而禱告。所以即係話呢個妄求咧，唔係按照住上帝嘅心意嗱。係咪話我哋唔可以為自己嘅需要禱告咧？唔係。我哋因為聖經都同我哋講，我哋嘅天父係顧念我哋嘅需要嘅，係需要，唔係我要，我哋要分清楚，需要係需要，我想要嘅係我想要，我想要嘅未必係我嘅需要，所以我哋要真係求聖靈真係幫助我哋，OK，知道當我哋係按照住上帝嘅心意求嘅時候咧，我哋嘅動機係正確噶。當我哋自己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為自己需要禱告，因為我哋嘅動機係正確，係真係有需要噶。好似我應該係咪有同大家分享過，就係我喺台灣宣教嘅時候，其實我真係冇錢噶。每個星期一休息嘅時候，我係禁食，被逼禁食禱告。我都求上帝供應，不過都未供應，直到我帶另一家人信主，然後我答應嗰家人嘅嗰個婆婆話聖誕節我要送佢十字架，然後我發覺我獅子開大口，我都冇錢買十字架，所以我答應之後我就諗，哎呀，自己去揾啲木頭啊，自己整嘅咩？但係我都禱告上帝啊，為咗佢哋，我唔好失禮你。我如果送一個好簡陋嘅，自己整又唔靚嘅，你睇我又唔係好識做呢啲手工，我就從上帝話，上帝啊，真係為咗佢哋呢一家人嘅呢個信心，知道你係真實嘅喎，上帝你供應我。唔係供應我每個星期休息日有飯食，而係供應我一筆錢去買一個十字架送。所以感恩上帝聽呢個禱告，佢應允咗我有夠嘅錢去買到十字架，我以後每一個星期一我都唔使禁食嗱。所以真係我哋要學習我哋嘅動機，禱告嘅動機。我相信當我哋先將神嘅國擺喺第一位嘅時候，其實我哋一切嘅需要，上帝真係會供應嘅，上帝唔會刻薄我哋噶。所以我哋真係要知道禱告嘅第一個難阻障礙就係錯誤嘅禱告動機。所以每一次禱告，我哋真係之前我哋真係要審察自己嘅心態，知道我哋係按照住神嘅心意禱告。第二個錯誤嘅禱告咧就係我哋冇帶着信心嚟禱告，所以咧，當我哋冇帶着信心嚟禱告嘅時候咧，都會成為一個禱告嘅障礙。點講咧？因為你一邊禱告，你一邊又唔相信上帝供應，
係咪啊？好似呢個雅各書1章6到8節呢度話，佢話憑着信心求一啲不疑惑，因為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被風吹動翻騰。這樣的人不要想從主那裏得什麼。心懷二意的人，在他一切所行的路上都沒有見定見。OK。我呢度睇到就係咩咧？心懷二意，即係你又想上帝回應你嘅禱告，但係又覺得可能上帝唔會啊，係咪啊？所以你諗可能上帝唔會俾你，咁你就得唔到咯，係咪啊？所以咁樣嘅信心就係點話咧？嗰個禱告就係冇信心。你好多時候，我發覺喺咩情況我哋會有咁嘅問題咧？就係當我哋為一啲有病嘅人禱告嘅時候。我哋時常用一句說話：上帝啊，若是你嘅旨意，你嚟醫治啦。啊，好似你係為佢嘅病痛希望上帝嚟醫治，但係你唔確定上帝會唔會醫佢。啊，我覺得當你咁樣講嘅時候，你好似冇信心，但係你又將呢個球咧掉翻俾上帝。但係當我哋為一個人禱告嘅時候，我相信特別係為病痛嘅禱告嘅時候，或者為一啲需要禱告嘅時候，我哋就要帶着啊確定嘅信心，相信上帝係會垂聽，上帝係會應允，上帝係會供應，上帝係會醫治嘅。哦，所以唔好帶着半信半疑嘅信心嚟禱告，但係帶着全部嘅信心，全心嘅相信上帝聽禱告，嚟禱告。OK，然後第三就係我哋禱告，卻沒有先解決我哋生命中嘅罪。呢個咩咧？仲緊要嘅就係我哋生命中有罪。呢度講到係咩罪咧？喺馬太福音5章23到24節，佢話：所以你在祭壇上獻禮物的時候，若想起弟兄向你發遺願，就把禮物留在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來獻禮物。係咩意思咧？就係獻禮物。去祭壇就好似我哋嚟獻上我哋嘅禱告、我哋嘅讚美、我哋嘅敬拜。但係神嘅話語話咩咧？如果你諗起弟兄向你遺願，即係話你可能得罪咗人啊，OK？佢話咩咧？你諗起誒，你有得罪人嘅，先去同弟兄和好啊，然後至嚟獻禮物。OK？呢度雖然係用到弟兄，但係唔係話姊妹就冇呢個問題。其實弟兄姊妹都係一樣。我哋每一個信徒。真係我哋要學習喺我哋禱告之前咧，先審查我哋生命中嘅罪。OK，但係我都知道有啲人咧係每一次禱告前咧都求神赦免佢嘅罪嘅。我覺得我個人啦覺得又唔需要咁樣嘅呢個叫做咩咧？一個好似規律法啊。但係我哋真係每一次禱告之前咧，真係尋求上帝，然後審查自己嘅生命有冇得罪神得罪人。如果有，就先嚟求神嘅呢個赦免，而唔係一個規律性嘅咁樣做，而好真誠嘅知道你如果有罪嘅話咧，先解決我哋生命中嘅罪。因為如果我哋有罪嘅話，我哋唔去處理嘅話咧，我哋嘅禱告係達唔到上帝嘅面前嘅。我哋嘅禱告咧就好似嗰個石屎天花板咁，我哋掉一粒波上去，然後咁樣咧，你彈到呢個石屎，然後佢就會跌翻嚟，去唔到上帝嗰度，因為呢個罪成為一個攔阻，所以我哋要除去呢個罪，使到我哋同上帝之間咧係冇攔阻嘅。好，我哋嘅禱告都可以直去到天父嘅面前，望佢垂聽同埋應允嘅。OK，所以呢度已經講到我哋有三種唔同嘅障礙同埋攔阻，一個就係我哋錯誤嘅動機，一個就係我哋冇帶着信心。一個咧，第三個咧就係講到我哋生命中有罪，而我哋冇去解決呢個罪。第四就係我哋更相信其他嘅事物多過咩咧？相信上帝，即係話我哋喺我哋嘅生命中，禱告永遠係排喺最後一件事。當我哋面對一啲事情嘅時候，我哋會自己諗方法去處理，去解決。
當我哋真係走投無路嘅時候，我哋至嚟到上帝嘅面前。我相信呢個次序係好錯誤噶。我哋要學習，唔係相信更多嘅嘢，而係咩呢？我哋應該相信我哋嘅上帝。每一次我哋都首先嘅以禱告嚟到上帝嘅面前，然後用上帝啟示我哋點樣嘅去處理我哋所面對嘅事情。用上帝喺我哋生命中嚟帶領我哋，而唔係自己先做到碰壁啦，咁哎呀冇路啦，哦，至嚟上帝面前睇下上帝點樣開路。其實我相信上帝唔係最後一個方法或者出路，上帝應該係第一條出路。當我哋嚟到上帝嘅面前嘅時候，唔單止係第一條，我相信上帝會為我哋開唔同嘅出路嘅。哦，所以唔好以其他嘅事物相信其他嘅事物多過上帝。如果我哋真係有呢個錯誤嘅動機，或者我哋冇帶着信心嘅禱告，甚至用罪喺我哋嘅生命中繼續嘅存留落去，冇去解決，定係我哋相信其他嘅嘢，呢啲就會成為我哋生命中嘅一個攔阻，攔阻我哋喺禱告中可以得到上帝嘅應允。OK，所以我哋要學習除去呢啲嘢。哦，然後呢度有一個格言，我覺得好有意思。佢話禱告唔係喺教室內學習的，而是在密室內學習噶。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嘅禱告咧，唔係我哋上咗一個禱告嘅課程，我哋就識得禱告。而係喺密室，密室係咩咧？即係話我哋喺我哋嘅禱告中，我哋至學習真正點樣嘅嚟禱告。我哋可以上好多禱告嘅課，但係如果我哋自己唔禱告嘅話咧，你永遠經歷唔到禱告得應允嘅嗰啲嘅喜樂。你永遠唔會經歷到咩係真正嘅禱告。所以我都要鼓勵弟兄姊妹，OK，我哋真係要學習，無論幾忙，我哋都要禱告。係，可能你覺得你唔係有好多嘅時間喺密室，即係話跪喺度或者係坐喺度單獨嘅同上帝有一個親密嘅時間禱告。但係你喺隨時隨地隨便咩時候，其實你都可以向上帝禱告，學習隨時同上帝禱告。然後再學習將一啲嘅時間單獨嘅同上帝相處，然後慢慢嘅我哋就會學習到更多嘅禱告嘅功課，而經歷到上帝聽我哋禱告。好，然後最後喺呢個結語呢度就講到禱告加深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建立我哋同佢親密嘅關係。但係就好似頭先我講，我哋要學習多啲同上帝溝通、溝通、禱告、講嘢，然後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就會好密切。OK，因為你越同上帝講嘢，然後學習都聽靜一靜，聽一聽，你就會聽到上帝同你講嘢。然後誠懇而有效嘅禱告，會對上帝的國度產生巨大嘅改變，同埋有積極嘅影響。係咩咧？係誠懇有效嘅禱告，即係話帶着信心，但係又係好誠懇嘅。OK，係好真誠嘅一啲嘅禱告。我相信就係當我哋帶着一個真誠、一個信心嚟禱告嚟到上帝嘅面前嘅時候，上帝嘅國度咧就會產生好大嘅改變。即係話咩咧？上帝嘅國度咧喺我哋嘅生命中，首先我相信就係我哋自己會產生有改變，然後會積極嘅影響我哋。而當我哋個人嘅生命被改變嘅時候咧，慢慢慢慢，你嘅改變，我嘅改變，佢嘅改變，然後我哋一齊嘅喺神嘅國度中被改變，係更加嘅有信心，更加嘅係真係經歷到上帝嘅時候咧，我相信係有一個好積極嘅影響，就係喺神嘅國度入邊會睇到有更大嘅呢個影響喺我哋嘅生命同埋喺我哋教會中嘅。好，感謝主，所以呢個就係第四課禱告嘅呢個課程，我哋就喺呢度結束，我哋做個結束嘅禱告先。天父，我哋多謝你，係嘅，多謝你再一次嘅提醒我哋，我哋嘅禱告係同上帝有一個溝通，係要向上帝講出我哋嘅心意，係要帶着呢個信心，
係要帶着按照住你上帝嘅旨意嚟禱告，幫助我哋真係喺禱告前時刻嘅審察自己嘅生命，以至讓我哋唔會容忍罪喺我哋嘅生命中繼續嘅存留，而係我哋會真係坦誠嘅睇到自己生命中嘅軟弱罪嘅時候，願意嘅悔改交託俾主，用聖耶穌你嚟潔淨我哋，使我哋嘅生命可以再一次嘅嚟朝見你，可以將我哋嘅禱告交託喺你嘅手中嘅。將我哋多謝你帶領我哋每一個人，幫助我哋真係可以時刻嘅禱告與你親近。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你嘅名求，Amen。